Hello，師兄你好啊！好，大家好。大家好啊！咁而家就嚟過年噶啦喎，咁好似咁樣啦，可能每年過年咧就要好多人都話要沖翻個碌柚葉涼噶嘛，係咪先？咁究竟啦，沖到碌柚葉涼之後，咁又有咁啊，好似話會洗晒啲霉氣去，係咪？咁跟住洗完啲霉氣之後，咁又有啲乜嘢可以助運咧？不如師兄啊，你教下我哋，究竟我哋喺過年前年30晚或者係過年前應該要做啲乜嘢可以提升自己嘅來年嘅運氣咧？嗱，咁啊可以首先咧你就沖碌柚葉涼先啦。嗱，咁啊沖花涼咧，沖菊花涼咧，咁啊過年前7日你就要完成呢個動作。花涼都要？係啊。係啊，過年前啫，唔係年初一開始做咩？唔係，梗係啦。你沖完涼，沖咗好運，開始迎接新嘅一年。冇錯，即係要有好運連接新嘅一年。係，即係話咁，即係話如果嗱咁講真啦，我聽你講過就話沖碌柚葉涼咧就要沖7日嘅，咁係咪真係需要個個都要沖7日咧？咁啊唔係嘅，咁啊睇下你有幾枚咁多啦嚇。而家你普通嘅你當係過年之前咧，咁啊你咪沖一次碌柚葉涼咯，因為碌柚葉涼沖一次就得啦，沖一次得噶啦嚇。咁跟住之後咧因為碌柚葉咧係一個強力嘅去污劑，去污劑係啦，冇錯。係咪可以散晒嗰啲污糟嘢，呢啲唔好運嘅嘢去係咪？係啦，冇錯，係。咁咧跟住咧，咁你喺過年前7日啦，咁你好似冇話年廿，今年好似只年29定係年29啫嗬，好似係年29啫，係啊。係啦，即係咁，你數翻前7日噶咯喎。係啊，數翻前7日噶啦，係啊。咁咧你就去街市咧，就買一個叫做波菊。咪住先，你講啲碌柚葉又點沖先啊？沖咗啲葉咧，個個都識沖噶啦。咁啊又係煲水，煲滾水。跟住咧啲碌柚葉咧，你要洗乾淨。跟住咧煲滾一煲水之後咧，就熄火。大滾喎，仲要係喎。跟住咧將啲碌柚葉咧就擺落去嗰煲滾水度。係啦，咁啊揾個煲湯嗰啲魚袋咧嚟到入起佢。入起嗰啲嘅碌柚葉去。係啦，咁啊炸出嚟喎，呢個葉喎，你唔好連框啊，連根啊。淨係要葉就得啦，係咪？葉係啦。唔好有碌柚葉有刺啊嘛，唔好有刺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淨係要葉，唔要有刺。跟住然之後擺喺個魚袋度，然之後咧煲大滾咗啲水啦，熄火，然之後擺落去啲水度，跟住點啊？焗15分鐘。係啦，15至20分鐘啦，你半個鐘頭冇所謂嘅，即係你即係半個鐘頭內啦，最長都半個鐘頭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就爛嘅啦，開始會嗰啲花瓣都會爛嘅，或者係嗰啲葉會爛嘅。咁咧溝凍水，溝翻你自己啱自己嘅。凍水係咩凍水？水喉水個水喉水得啦嚇，即係唔好用煲過嘅水。係啦，你啲煲過嗰啲水咧，你就咁淋落去，咁你辣親自己啫嘛。唔係啊，我意思係煲過攤凍嗰啲水啊。哦，咁啊都唔得嘅，應該係要用翻山水嘅，即係要用水喉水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。跟住然之後就校到倒水落去，校到自己啱自己嘅溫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。係啦，咁啊攞個殼。但係佢最緊要沖乾淨自己嘅涼先喎。梗係啦。即係我一冚氣都要講多次㗎啦。沖乾淨自己涼先，呢個係最後沖完涼嗰個步驟嚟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就筆水啦，筆個殼啦，個殼一下。第二殼2下，由頭就淋到落尾喎。嗰啲水係啦，唔好留翻個綠乾。個環保循環再用喎。唔得嘅。唔可以喎，因為咧嗰啲水咧流走嘅，因為咧洗滌你身上邊個污氣、霉氣，咁啊係咪要流翻走佢啊？直接流走佢啊！你留翻個落去浴缸再循環再用嘅話咧，即係你洗極都係咁霉咁，你係真係洗極都我以前就係咁啊，唔怪之冇效啦。咪係咯。跟住然之後就做7殼。好似咁樣淋到最6殼啦，好似咁樣整咗一盤咁樣啦，你淋咗6殼啦，咁最後剩咗嗰盤水咪兜頭淋咯，即係總共7次啦。係啦，冇錯。OK。咁但係咧，你可以不過唔好啦，你寧願沖好運嘅涼都係啦。跟住咧點樣為之好運嘅涼咧？就係沖花，就係菊花涼啦，係啦。好。係啦，咁我哋攞支菊花嚟俾大家即係參考下先。鑑賞下。係啦。就要買呢種菊花。就要買呢一種菊花，呢種叫波菊，有啲叫做大菊，有啲花檔叫做大菊嘅咁你直播嚟睇下呢度喺直播。就係大家都望下啦，就係呢一種咧。
好似個花吉球咁樣嘅，咁咪係啊，成個叫波咁樣成個嘅。波形咁樣，係啦就用呢種菊花。咁用菊係啦花又點做法啦？係啦，咁啊將嗰啲菊花嘅呢啲葉啊、花瓣啊、白黃色呢度呢啲啊，咁樣就摘出嚟。嗱，摘一次俾你睇下啦。咁啊，其他啲葉啊、框啊唔要噶咯喎。啊，呢啲抌咗佢。你淨係要啲花瓣啫嘛，係嘛？就係啲花瓣。咁你咪淨係掹花瓣咪得咯，使乜咁麻煩嘅要掹呢啲啫？哎呀，好掹啲啊嘛，大家嘅鏡頭有冇睇得清楚啲啊嘛？即係你淨係掹啲花瓣出嚟咪得咯。唔係咁掹㗎，唔係亂咁掹㗎。嗱，咁啊，我哋有一個袋煲湯嗰啲魚袋啊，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就暫冇預備得到，咁咧就摘佢喎。點樣摘咧？係。咁樣摘。咪係咯，就咁掹咪得咯。就咁摘。佢就咁掹咪得咯。即係變咗咁樣。我知啊，就算你唔使擺落去，你唔使掹啲葉出嚟都可以就咁掹嘅。係啊，咁啊清楚啲、詳細啲話俾你聽嘛。多此一舉。多此一舉。一陣間唔係，一陣間我唔話俾你聽，連框連葉，一陣間你又搣埋落去。咁咪所以咪就話俾你，淨係要花瓣咪得咯。我做咗實例啊，清楚好多嘅。喺度鬥。嗱，即係咁樣啦，嗱，呢度又散咗啦，咁啊散咗。跌咗落我部電腦度啦。咁你嗰部電腦使唔使沖下菊花涼啊？嚇，唔使啊。咁啊，你多啲人睇啊嘛。教阿河馬點樣洗部電腦仲好咧？抌落啲水裏，叫佢落啲洗潔精落去洗下啊嘛，叫佢河馬。喺部電腦太多垃圾，所以要洗下。人都擺垃圾去啦。係嘛？好啦，夠啦，整到成台都係啦，啊師兄。你捨得嘅話咧，就一朵花。一朵花沖一次涼。一朵花沖一次。你唔好話一朵花啦，分開7次。咁你咪好運咪冇咯，有啲乜我沖完都冇嘅，師傅咁點搞咧？咁即是點樣沖法啊？又掹晒啲花瓣出嚟之後，當係呢一個煲湯袋咁樣啦。當呢個煲湯袋啦，係啦，呢度望完就用到呢度嘛。咁啊呢度係啦。煲湯袋擺入去，同樣啦，其實就好似頭先碌柚葉水一樣啦，都係大煲滾擺落去個煲水嗰度。又係焗15分鐘至半個鐘頭，跟住拎翻個有花瓣嘅魚袋出嚟。係啦，即係拎翻呢個袋出嚟。呢個袋你可以唔使一齊沖嘅，拎出嚟先，係啦，拎出嚟擺埋一邊，跟住你個煲水咧就變咗黃色㗎啦。係啦，黃色嘅菊花水。或者茶色㗎啦，咁啊變咗菊花茶，但係又唔係變你飲。菊花水。要嚟沖涼嘅。係啦，要嚟淋身嘅，係啦。跟住同樣都係啦，咁啊就係。咁啊，溝落啲凍水度，都係一樣水喉水啦，即係山水啦。係啦，咁你揾隻桶或者揾一個桶啊，或者揾個大啲嘅桶啊。今次咧你可以連續沖2次喎。點解連續沖2次嘅話咧？即係7次沖。7次係啦，7次跟之後你有剩嘅，你可以再7次。剩咗之後。係啦，再7次。等1分鐘。係啦。跟住再淋7次。再淋7次，咁樣係咁樣攞一殼，係咁淋，係咁淋，係咁淋。係啦，咁啊就可以升運啦，係嘛？提起個運數。係啦，可以升翻運。咁你做幾多日啊？7日。做7日，所以變咗我哋就要點解要話要喺過年前7日要做咧？就完成你呢個洗沖花涼嘅個動作啦。咁跟住然之後就可以好好運啊，係嘛？咁啊，你過年初1啦。明顯係好好運。唔係，沖完之後成個人都好似會發光咁啊！我發覺。係啊，沖完係發光咁樣㗎，係啦，所以我哋咧而家差唔多過年之前咧。我哋都要做一集呢啲俾你哋知道你哋點樣係好運啊！咁樣到時請阿師傅飲茶食飯啊！分多啲利是俾我哋啊！應該係話好運嘅話，就去打麻雀啊，可能會食多啲糊啊咁樣係嘛？會嘅喎，生意好啲嘅喎。係嘛？係啊！咁啊，你唔好連埋支框啊，連埋煲落去啊，唔好嘥一次過洗。係啊，唔好諗住要埋支框啊，唔要框，我哋淨係要花瓣。要花瓣㗎咋。咁除咗菊花之外，有冇我聽講都有7色花呢樣嘢喎？7色花咧有7種唔同顏色嘅花。瓣。係啦，瓣一樣啦，都好似菊花咁樣沖法。係啦。不過除咗白色啊嚇，唔用得白色。唔要白色，菊花都冇白色喎。係啦，即係你用7色嘅花，咁就菊花係可以嘅，不過你可以用黃色嘅菊花啦，或者係見有啲紅色嘅菊花都可以。但係總言之，唔可以用任何種類嘅白花。想招姻緣咧，最好。就教嗱呢想唔想呢集講先？因為分下一集講先。嗱呢樣嘢我係知道咧，招姻緣用桃花啊嘛。可以嘅，用桃花你咪沖桃花涼啊。係啦，桃花涼。但係不過只要你屋企有個浴缸咧，你攞落去浸。仲有我記得你同我講過要用
桃花框呢樣嘢。桃花框係啦，桃花框咧可以煲水，又可以嚟沖涼嘅，同埋桃花框都可以嘅。冇錯啦，咁呢樣嘢不如就翻差唔多過年，因為呢個係過年先做噶嘛。過年先做嘅。係啦，呢個係過咗年之後。過咗年之後先做噶嘛。咁所以變咗呢一個咧就可以遲啲先至講嘅。係啦，咁到時咧你哋去行花市咧買定啲桃花框，佢有啲碎料賣噶嘛。如果你買桃花嘅，你未用嗰支桃花剪出嚟咪得咯。呢支桃花仲插緊噶嘛，因為插到身你15噶噃。唔係嘅，有啲開始見佢側邊剪啲側邊出嚟用都得噶嘛。唔係嘅，因為咧嗰啲桃花節咧最好係擸埋啲桃花喺度，有埋桃花冧啊，我知都有桃花地喺度啊。咁我相信剪一兩支唔覺眼啩。咁你剪咗你沖幾大盆水要咩嘅喎？哦，咁可以可以去買桃花，順便買啲桃花枝咯。係咯。係啦，有啲花市有啲散裝嘅桃花枝賣，咁你買一紮咯，買一紮咁又唔係好貴嘅啫嗰啲。嗱，舊年我去珠海嗰個時候咧，就買桃花同埋買桃花枝嘅。咁桃花枝佢嗰度就好平嘅啫喎，即係都唔使10蚊都有一紮俾你咁，或者你自己揀。咁你師兄，你帶我去買桃花好嗎？今年唔知珠海會唔會舉辦咧？因為今年咧2024年咧發生喺舊年嘅花市擺地方嗰個咧，有單車禍。有單車禍啊嘛，個車衝咗入去嗰度咧，就係舊年嘅桃花花市啊，嗰度就係一個花市啦。但係今年我唔知佢擺唔擺啊，因為都未見佢有消息啊。咁如果擺嘅話，就去試下買桃花。試下去嗰度買啦，係啦。嗰個叫做體育館啊，青年體育館啊。咁啊講完點樣沖花涼提升運之外，咁啊遲啲師兄又係還呢個太歲嘅時間嚟噶咯喎，係咪？或者係還債嗰啲。係啦。咁呢啲你覺得有冇嘢可以同大家講下咧？嗱，你舊年咧，你係犯咗太歲而去涉過太歲嗰啲朋友咧，你最好啊今年去還太歲。係啦，當然啦，有借有還啊嘛。係啦，你喺新曆即係嚟緊嘅最後牙期啊，即係尾牙嗰時候咧，你就還㗎啦，開始還㗎啦。係啊。所以你舊年係攝咗太歲嘅，今年就要還㗎啦。係啦，咁你仲要除咗還太歲之外，有啲人咧就會借觀音借庫㗎嘛。咁嗰啲係可以即還即借啊，抑或係可以還定先咧？咁你要去嗰間觀音廟睇佢受唔受你啊？因為佢嗰個觀音廟咧，其實係有啲寶嚟俾你去還觀音借庫嘅。咁可以即借就即還，或者即還就再借咁樣嚇。咁你到時我睇下安排一個活動啊，睇下你哋會唔會參加。除咗觀音借庫之外，其實好似攝太歲都可以嘅。我哋可以代辦攝太歲嘅。咁我哋只係收一個費用咧，就包借。包攝包還嘅啦，咁樣咯，亦都係咧，同樣啦，觀音借庫都可以咧，幫大家借咗庫啦，然之後亦都年尾亦都會幫大家還埋嘅，變咗你哋唔使驚話唔記得還啊，又或驚冇時間去啊咁樣咯，係咯，咁遲啲我哋都睇下點樣搞咯，幫下大家，幫下啲善信手咁樣咯。係啊，因為我有個觀音古廟咧，就比較遠啲嘅，喺大帽山嗰度嚟嘅。係，嗰度幾好㗎。嗰度幾好環境啊，係啊，咁我哋可以幫大家去做觀音借庫啦。幫你哋借庫啦。咁然之後年尾會幫你哋還埋啦，咁變咗你哋唔使擔心，唔使唔記得，又或者要時間去騰嚟騰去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一集咧就完啦，咁就教咗點樣大家提升呢一個運啦，係啦，過年啦。咁遲啲咧一集咧就會等師兄教下點樣用葱菊，唔係呢個桃花，哇！即係等大家大旺桃花咁啊。係啦，大旺桃花係啊，冇女朋友冇男朋友嗰啲啊。喂，咁如果有又點啊？老公老婆又要桃花運唔係幾好喎，人緣啊嘛。桃花都係真正人緣嘅，譬如你做生意啊，成日接觸客仔啊嗰啲啊，咁咧增強你嘅人緣運嘅，都係一個正面嘅回應嚟嘅，係啦。咁冇錯，做生意啊，或者你本身係要見客嗰啲啦，咁啊即係。等你成日紅粉飛飛啊，成日個桃花咁啊，人哋見到你啊，生隻貓入眼咁樣啊嗰啲啊。你師兄你有冇試啊？你多唔多桃花啊師兄？我都想試下。我屋企冇浴缸啫，有浴缸咧我浸唔浸？咁我浴缸做唔到咁點算啊？淋水。淋水啊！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啊嗰個你見到菊花嗰度咧，你譬如你有一大桶嘅，你唔捨得倒咗佢嘅，7殼。
之後再七學，七學之後再七學，係啦咁樣啊。收到，好啦，有咩嘢唔明嘅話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，可以再講多次嘅。咁好啦，或者你可以再睇翻呢條片啊，教你哋點樣去沖呢個花涼同埋係啦，沖呢個花涼嘅，咁提高你自己嘅運啦咁樣啦。記住七學喎，記住七學，因為一定要有個7日喎，七學7日。係啦，7係一個改變你嘅數字嚟嘅，係一個改變事情嗰個數字嚟嘅，係啦。咁第日有機會再喺度同你講7字點解會係係改變命運嘅嗰個數目字咧？好啊，咁我都希望知道點解要有個7字，我仲以為唔係淨係7街份啊。咁好啦，咁啊今集就完啦。咁啊希望大家可以點按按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個頻道啦，咁樣。OK，咁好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